堂好啦，今日 Super Idol Chat Chat 呢個節目咧，亦都請到一位朋友嚟自香港。咁啊，近期咧佢曝光率都幾高下啦，因為好多嘅大型嘅活動咧都有佢參與啦。咁啊，當初去參加呢一個嘅比賽嘅時候咧，我都覺得佢係一個大熱嘅人選。咁佢喺過程裏邊咧都表現好出色之餘咧，嘅形象亦都好咧吸睛嘅。阿子樂有冇睇過啊？我絕對有睇過，同埋我對於呢位歌手嘅感覺咧，一路有種熟悉感。我後來揾翻，原來我好耐之前已經見過佢參加另一個音樂比賽，到而家我再可以聽到佢即係最新嘅作品，我覺得嗰個時間好似都仲係好似尋日咁啊！我覺得原來已經係一段都比較長嘅時間，我都估唔到。冇錯啦，今日咧揾到呢位朋友咧就嚟自中年好聲音啦，佢係古卓文啊，阿古卓文你好。Hello，大家好，我係古卓文，你哋好，兩位好。嗱咁啊，阿古卓文啊，咁啊今日嚟到空氣中咧，同大家咧即係希望紐約嘅朋友更加認識你啦。咁我哋認識你咧，頭先我哋開場都講得比較上更加認識你就嚟自中年好聲音嗰個嘅節目裏邊咧，係對你印象更加深刻嘅。咁我哋想問翻你啦，當初點解你會參加呢一個比賽嘅咧？因為我之前有參加過另外一個歌唱比賽啦，喺09年嘅時候就亞洲星光大道啦。咁就隔咁多年之後咧，其實有陣時我都會即係有陣時喺屋企自己諗嘅就係如果再有一個類似即係咁長途賽嘅歌唱比賽，咁如果我再參加嘅又會點樣咧？咁樣即係有陣時會咁樣諗，但係嗰陣時就諗嘅就即係一個好普通 idea 咁樣諗下就算咁。咁啊，忽然之間就咦，中年好聲音咁樣第一屆我就參加唔到，因為第一就佢哋係 Hong Kong Residents Only 嘅，即係俾香港居民參加嘅。咁同埋就算佢真係對外啦嚇，即係對海外嘅參賽者都可以，但係嗰陣時都仲係疫情嘅期間嘅，即係嗰啲 quarantine 嗰啲咁我就諗就唔好咁偉大啦，即係我自己就冇咁偉大嘅，要住21日。嗰陣時香港係我記得係要喺個酒店房度21日嘅，咁我就諗話咦都即係中意唱歌還中意唱歌，但係都即係自己冇咁大嘅決心啦，咁所以嗰陣時就冇咗。咁啊第二屆嘅時候就話對海外啦咁樣，咁啊好似係整定咁樣嘅，即係 quarantine 又冇晒啦，開晒船啦，所有嘢都已經係好似個大門為我而開咁樣，咁所以就好啦，咁就決定再參加多一次咁樣咯。嗱咁啊，參加比賽固然之有少少嘅期望噶嘛，咁當初你參加中年好聲音嘅時候咧，你嘅期望係乜嘢？其實你本身都有好多舞台經驗噶啦，咁你參加呢一個比賽嘅時候咧，都有壓力噶嘛，自己即係好多人都話你係大熱啊，同埋即係你都知參加比賽始終有個壓力嘅。咁你當初參加呢一個嘅比賽嘅時候，你希望得到啲乜嘢，同埋你自己想得到啲乜嘢嘢咧？第一個就係我同自己講嘅就係唔好諗個冠軍先，因為個個都係中意唱歌先至會參加呢一類型嘅歌唱比賽嘅。咁我嗰陣時嘅心態嘅就係希望喺呢一個咁長時間啦，我哋嗰陣時都8個月嘅時間嘅，咁就係呢8個月裏邊又有自己喺音樂上面嘅提升啦，咁啊甚至乎嘅就係自己人啊性格啊所有嘢都有一個升華咯，對自己咁樣。我自己覺得咧，即係如果講到張文參加即係歌唱比賽嘅話咧，有一個人我係覺得走唔開嘅，就係肥媽。係啦，因為我係感覺到咧，即係肥媽係真係好幫得手，好教導你啊。好照顧你，但我反而想知道你參加中年好聲音嘅時候，你即係知唔知道肥媽會係評審之一嚟㗎？咁因為通常呢類型嘅比賽咧，通常都會 keep 翻啲評審嘅，咁所以都即係肥媽啊、周國峰啊、Tim Sir 呢啲都係座上客㗎啦，咁樣。咁但係我嗰陣時又冇特別話諗肥媽呢一樣嘢，反而我覺得係為自己嘅夢想啦，即係唱歌啦，即係為自己再俾自己一個 second chance 咯。因為人生唔係成日都會有第二次嘅機會嘅，咁所以我都成日講話我自己好幸運，我好 lucky 嘅就係喺音樂上面我有第二春咧，我叫做即係一個 second chance，令到佢自己又再升華之外，亦都令到更多嘅人認識到古卓文，而攞到呢個冠軍係一個錦上添花咯。
如果我冇記錯嘅話，你攞冠軍時差唔多係滿分嘅狀態底下攞到呢個冠軍嘅喎。嗰時你嘅心情點樣樣？即係嗱，講真一句啦，參加比賽有邊個唔想攞冠軍㗎嘛？係咪啊？即係話一定係想攞冠軍嘅。咁當時候當然啦，你係大熱有壓力。咁真真正正宣佈咗你係冠軍而係咁高分得到冠軍嘅話咧，你嗰時嘅心態心情係點樣樣啊？我係估唔到嘅，因為我比賽就話俾自己聽嘅就係嗱，你唔好諗住攞冠軍，你去學下嘢啊，自己進步啊咁樣啦。即係能夠唱晒咁多首歌咧，咁就我已經覺得贏咗噶啦。即係大家咁聽落去就會覺得係，唉咁即係你諗住入三甲噶啦咁樣。咁但係你對於一個中意唱歌嘅人咧，你係希望每一集都可以可以唱到咧，即係可以亮相又好，可以唱到歌又好。我嗰陣時就係咁樣嘅心態嘅。咁去到宣佈話我攞冠軍嘅時候，都即係我諗嘅就係通常你節目嗰啲咧，即係通常係多一分或者多一兩分咁樣嘅，即係做一個緊張嘅效果啦。即係通常我睇其他嘅節目啦嚇，咁就即係去到話99分嘅時候，我係呆咗，我係冇辦法相信嘅就係見到一欄即係評判所有嘅評判係俾晒20分。咁跟住嗰個19分就係，因為有一個係俾觀眾嘅，即係我哋個 final 係 in total 係有7個評審嘅，咁就即係嗰6位評審就俾晒20分，咁就觀眾就俾咗19分嘅，咁但係都覺得已經係哇，已經即係攞到咁多已經好開心㗎啦，即係冠軍已經開心㗎啦，咁高嘅分數係喜上加喜咯。咁攞到冠軍之後咧，你有冇自己感覺到即時即係喺個即係歌唱生涯裏面有啲好明顯嘅改變？改變有嘅就係因為我一路以嚟咧，如果大家有睇第2屆啦中年好聲音，我由負評比較多開始嘅，跟住就慢慢就吸納越嚟越多嘅股份啦，跟住就大家都開始再接受我啊，聽我唱歌啊，咁就越嚟越多人咁樣去支持嘅。咁當然啦，你攞完個冠軍，其實你最大嘅得着嘅就係你多咗機會喺出邊表演啦，即係無論喺香港啊、澳門啊、內地啊，甚至乎直情係可以去到加拿大啦、美國啦。去到同中意睇中年好聲音嘅朋友去親身去見面咯，呢個係最大嘅得着咯。咁就話啊，你要搣甩個江湖味啊！你實在太江湖啦。咁其實嗰陣時你即係我覺得我參加，如果我參加比賽嘅時候咧，如果真係咁赤裸地咧去同我講我嘅弱點，或者我要即係有時我都會好擔心，同埋我都唔知自己會唔會接受到，所以有時好 harsh 嘅評審，即係嗰啲嘅評語噶嘛。當時你覺得自己會唔會係因為你舞台經驗豐富啦，所以你會唔會覺得係嗰種嘅味道會出咗嚟咧？我覺得應該會有嘅，因為我都唱咗10幾年啦，咁可能有陣時呢啲係習慣嚟嘅。即係你舞台上邊你做嘅表演啊，所有嘅嘢啊，咁樣你會形成咗一啲嘅習慣嘅。咁當然你去參加呢一類型嘅歌唱比賽，就一定會有導師去，唔好話去批評啦，即係俾一個更好嘅意見俾你去進步。咁如果你係唱得好嘅，咁你就唔需要參加比賽啦，係咪先？咁同埋我嗰陣時嘅心態，我就擺得好清楚嘅。咁就即係我自己有唱過歌啦，咁但係我去到嘅就係，我入得嚟呢個比賽咧，我就係一個參賽者嚟嘅，即係唔關我有冇唱過歌啊，有冇出過碟啊，或者乜嘢嘅，同大家都係一樣嘅，只不過係可能我相對比一啲素人嘅，可能多咗少少嘅舞台經驗啫，其他全部都係一樣，都係參賽者，一視同仁一樣咯。所以去到佢哋照講我咪好咯，咁我去改進咯，去進步咯。因為如果你評判就係話啊，你唱得好好啊，哇，天衣無縫啊咁樣，咁你係唔會進步咯。所以我寧願佢哋係不停咁樣俾好多嘅意見俾我，咁我就去翻去就慢慢去聽翻，跟住就再去。改翻個唱法又好，修練翻又好 ，whatever 去作調整，咁就去迎接下一個嘅比賽咯。咁喺個過程裡面，即係你要即係調節啊，或者你要去即係改嘅時候，你會唔會覺得有啲地方係有啲困難喎？好似都真係要再花更加多嘅時間先可能改進到達到嗰個即係好嗰個感覺嗰個效果出嚟。我又唔怕喎，因為評審俾嘅評語咧，即係好彩我啲中文都 OK 嘅，咁我係聽得明。
同埋咧，佢哋都好 straightforward 嘅，即係佢就話 A 啊 A，B 啊 B，C 啊 C，咁就唔會話講到好多 theory 啊、天花龍鳳啊咁樣嗰啲。咁你 get 到晒啲 main point 之後，咁你咪翻去作調整啦，跟住就去進步咯。其實即係我咁樣再睇翻嘅就係我即係成以前比賽啦嚇，即係放得太大，即係好舞台咯，即係所有嘢放得好大。咁就而家就要學識收翻，真係去唱一首慢歌，係真係唱到人哋會覺得感動啊、傷心啊、開心啊、sweet 啊咁樣，即係由個心咁樣去表達，用你嘅聲線，用你嘅唱歌嘅方式去表達嗰首歌嘅情感，甚至乎嘅就係透過你嘅音樂，透過你嘅聲音去表達你想表達嘅一啲嘅情感俾觀眾，去感動觀眾咯，同埋評審咯。冇錯，嗱咁啊，其實除咗唱功之外咧，造型都好緊要嘅。咁今次喺呢個比賽裏邊咧，你嘅造型已經俾人定咗位，同埋你所表現俾大家都係屬於妖豔嘅一面啊，或者比較上係即係比較上唔係話係普通嘅一種嘅官仔骨喺度唱情歌嗰啲嘅。咁你係咪啲造型係諗住自己將來或者你以後都諗住定住呢個位而行嘅咧？我唔會，因為我個人係好中意試新嘢啦。第一，第二嘅就係我好千變萬化嘅。我呢個人，即係你叫我要即係 set 緊咗一個 image，即係譬如話做即係揸住個吉他就咁樣彈嗰啲啊，咁我就唔得嘅。我會覺得即係彈下就覺得哇好悶啊！做第二樣嘢先，轉一轉個方式去表演先，咁所以即係而家睇就好似係比較妖豔啲啦，咁啊但係只不過就係呢個係一個過程咯，just a phase。咁就然之後我就之後再聽到一啲，咦我又覺得幾新奇喎，又試下先咁樣，咁就一路去改變咯。因為你做 artist 你唔可以淨係得一個方向俾自己嘅，你要俾自己試更多唔同嘅嘢，咁你自己又會覺得又可以試到一個新嘢，可以突破到一個新嘅 talent 之餘，咁你嘅觀眾睇嘅時候會覺得哇好百變喎，好似成日都唔一樣喎咁樣，咁我覺得呢樣嘢係緊要咯。講到挑戰嘅話咧，我想講下你最近嘅呢首新歌 Follow Me 嘅。其實你覺得今次呢首新歌係咪都係一個新嘅挑戰，一個新嘅嘗試咧？即係我自己就覺得 rap 嗰邊應該係你比較新嘅嘗試嚟嘅。rap 簡直係捉蟲啦！因為係啦，因為我係即係我咩類型嘅歌都大部分都有唱過嘅，但係唯獨是 rap 我係真係好少 rap 嘅人嚟嘅。咁但係去到即係攞一冠軍咁，你出嚟冇理由就咁。即係一首快歌，但係我覺得好似交功課咁樣，咁所以就好啦，咁就挑戰下自己，咁就試下 rap 啦。即係 rap 好少嘅啫，同埋自己寫嘅，雖然嗰4句，咁但係就都覺得即係唔可以一嚟就好似譬如Eminem 啊嗰啲咁樣 rap 得好犀利嗰啲，冇可能嘅。咁所以就慢慢試下滲下先，都唔算係 rap 嘅，即係。説唱咯，即係又好似唱歌，但係又好似 rap 咁樣中間咁樣嘅。因為我想象中嘅 rap 咧係嗰啲真係一輪嘴咁樣咁樣去講嘅，咁我就即係才疏學淺，仲未去到咁勁，咁所以咧就獻下醜啫，咁樣就試下啦，即係俾自己試下啲新嘢咯，咁所以就即係獻醜就 rap 俾大家聽。冇 OK 嘅，我覺得都好動聽，好洗腦嘅，成首歌係洗腦式嘅歌曲嚟嘅。Thank you。嗱，我想問下古卓文，咁其實第一首歌曲咧好緊要嘅。咁嗱，你所謂嘅係第二春啊，翻嚟第一首歌曲要派台。咁我絕對相信咧，當你揀一定有好多首歌曲俾你選擇去做第一首派台歌嘅。咁你揀呢一首 Follow Me 嘅話咧，點解你會揀呢一首歌曲？同埋你諗住嗱，你第一首派台歌嘅話，一定係 some sort of 定咗少少形象㗎啦。咁你點解會揀呢一首歌咧？嗱，其實 Follow Me 咧就係度身訂造嘅歌嚟嘅，即係唔係好似其他嘅 artist 啦，即係我唔知其他 artist 係點啦嚇，即係可能會有我哋有個 A&R 啦，跟住就會幫我哋揾 demo 翻嚟啦，咁就聽到自己滿意嘅一個作品咧，咁就去俾個監製就去重新裝修啊，或者再 elaborate 嗰件事嘅。咁我首歌咧就係梁子龍爭我嘅，梁子龍即係我個 producer 啦咁樣。咁我記得係有一次我喺澳門
因為我澳門開咗2場演唱會，咁就要做宣傳嘅，做訪問，咁啊 all day 咁樣一臨訪問，咁佢就最後一個，咁佢咧好衰唔衰咧？佢就遲到都成個鐘嘅，咁跟住咧我就諗住好啦，咁我玩下你啦，你要我等咁耐嘅話，咁就即係嗰啲俾啲説話佢聽啦，咁樣，但係其實已經係夾好晒咁樣，即係佢哋嗰啲同事啊咁樣夾下咁樣玩下咁樣，咁佢就我咩都應承你咁樣，我話OK 咁啊做完晒訪問之後啦，咁我就話你係咪咩都應承我先？佢話你話得啊得㗎啦，我話好，咁你幫我作首歌啦咁樣，佢話得啊冇問題，咁所以就。即係有一首歌啦，已經喺手度。咁 Follow Me 嘅就係、呢個 idea 就歸於梁子龍嘅，因為我同梁子龍講嘅就係、我想出一首快歌，同埋有一種 party 嘅感覺，同埋最緊要嘅就係一定要好洗腦。因為你而家我都成日做好多訪問咧，都成日講嘅就係因為而家太多叻嘅人，即係好多好有 talent 嘅音樂人。咁你點樣喺入邊咁多人裏邊突圍而出咧？就係要做一首非常之洗腦嘅歌。咁佢就好啊，你俾我諗一諗。咁我 OK，咁你諗啦。咁佢搞咗幾日啫？幾日嘅時間，佢就有個 Follow Me 個 chorus。咁我一聽到我話唔得啦，咁你繼續去發揮你嘅小宇宙咁就得㗎啦，咁就成件事就出咗嚟咯。有 rap 嘅呢部分啦，即係我諗其他即係喺錄音嘅過程裡面，算唔算得一個好快嘅過程咧？因為我咁樣聽上去唔算快啊。我錄咗2日。哦，係啦，因為我之前我嗰啲歌咧，我啲作品咧，全部都係一日搞掂嘅，一日都2個鐘就錄晒㗎啦。即係主音啦、和音啦，全部已經錄晒㗎啦，就快嘅。咁就去到今次咧，就錄咗2日，即係其實1日已經搞掂㗎啦。咁但係只不過，即係我自己覺得係完咗比賽攞咗冠軍，再一次咁樣去 present 俾人睇，咁我都覺得要做到最好為止嘅。咁所以翻嚟聽完又聽，聽完又聽。我同梁子龍2個一樣啦，一路聽一路聽，睇下可以邊度可以再去進步，可以再唱得最好為止。咁我就同阿梁子龍講：喂，我再上嚟多一次，我想補錄幾個 take 咁樣，唔知你得唔得？佢話得，冇問題啊，你上嚟啦咁樣。咁所以就2日咯。咁就真係錄好晒佢，做晒個 mixing，final mixing。跟住我聽完之後，我話係呢個感覺啦。因為你有陣時做快歌咧，你係好希望做到一氣呵成咁樣，大家聽完之後好似過山車咁樣啊，即係去到哇好高潮，跟住 from， 跟住 OK 完咗啦嗰首歌。仲要你係完咗啦，咁樣我再玩多次先咁嘅一個感覺咯。所以就我自己聽我就有一種玩過山車嘅感覺。咁我就唔知觀眾聽眾覺得點咯。咁但係我覺得自己我嗰關過到 OK 嘅話咧，咁就我先至攞出嚟俾股份啊、觀眾啊、聽眾聽咯。嗱，有歌啊固然之有 MTV 噶嘛，令人更加深刻嘅。咁我睇咗 MTV 好有動感。嗱，咁啊呢個故事嘅結構或者 MTV 嘅故事嘅結構嘅話，你有冇自己有啲意見入去，同埋嗰個好多跳舞嘅部分啊？咁其實嗰個製作過程或者個 storyboard 係咪你自己有好多嘅參與落去嘅咧？冇㗎，零㗎，我交晒俾個導演做晒得㗎啦。因為音樂上面嘅嘢咧，我就可以俾意見嘅，因為我有自己嘅主見啦。即係音樂上面，同埋我知道我喺表演上邊，即係我企喺個舞台上面，我需要啲乜嘢類型嘅音樂。咁呢度我可能嗰個參與度係大啲嘅。咁如果你話拍攝嘅即係影像嘅嘢咧，我係唔識嘅。咁所以咧，我就交翻俾專業人士幫我 set 好晒、揀好晒。咁同埋我都相信嘅就係佢哋即係導演啊，成班佢哋會幫我設計一個最好嘅一個畫面去配合 Follow Me 呢一首歌嘅，咁就去到就係大家睇到嘅 MV 咯。我覺得其實嗰個拍攝嘅效果，我覺得有少少復古嘅感覺，係咪 ？Studio 咧，佢係已經有啲景搭咗喺度嘅。咁導演就 send 晒啲相嘅時候，我就見到，咦，即係好似有啲復古啊，即係好似以前嗰啲車廂啊。跟住有一個酒吧啊、篤波啊咁樣嘅地方，咁我就啲衫可以即係潮得嚟都可以有翻少少復古嘅感覺嘅，咁所以大家可能見到一啲嘅西裝套裝啊、皮褸啊呢啲，有啲比較 casual 啲啊，咁樣就去 cross over 成件事咁樣咯。
嗱，咁我想問下你 follow me 嘅信息係乜嘢嘢啦？因為點解咧？其實都好直接啊嚇，follow 我啦，再次認識我啦，係咪啊？咁嘅信息俾啲所有粉絲同埋俾所有嘅聽眾咧？呢個其一啦咁樣，因為梁子龍諗嘅時候啊，究竟作一首咩歌俾我咧，即係俾古卓文咧咁樣，咁啊好啦，即係佢哋都覺，即係佢哋覺得嚇，唔係我覺得嚇，即係佢哋覺得我係真係喺個舞台上面就係巨星咁樣嘅，咁所以就如果係一個巨星咁就 follow me 啦咁樣，咁但係其實我同李俊一先生即係幫我填詞嘅澳門一個好即係嗰啲神級嘅填詞人啦，咁我就話希望係你有一個 message 嘅，就係鼓勵大家可以follow 自己啊，去多啲正能量啊，去 follow 自己嘅內心咁樣咯。咁其實呢個 follow me 就唔係話 follow 我本人嘅，即係有一小部分啦。其實最大嘅部分嘅就係要 follow 翻自己嘅內心咯。即係唔好因為人哋講幾句説話你就去聽人哋講啊，或者乜嘢咯。即係最緊要你要聽咗自己，即係你做呢樣嘢舒唔舒服嘅，或者你想做啲乜嘢嘅，任何一個舞台啦、跨域啦、乜嘢都好啦，即係你任何嘅工作都好，你都可以 follow 自己去做你自己想做嘅嘢咯。呢一個係我好想 deliver 俾觀眾嘅一個 message 咯。所以歌名嗰個 me 大家就唔好搞錯，唔係跟住 Jerman，係跟住我哋。係啦，跟住自己係啦，最緊要跟住自己咯，我覺得好緊要呢一樣嘢，因為我好鼓勵人哋做自己嘅，咁所以就係啦 ，follow 自己啦 ，follow me 咁樣咯。但係香港好多嘅粉絲中意 follow 自己嘅歌手，自己中意嘅歌手。你而家落街話去平時出街，有冇好多人 follow 你咁樣？你嘅心情係點樣樣？都有啲嘅，因為冇話淨係我出咗首歌啦，因為呢個比賽啦，影響力都好大嘅。即係譬如我無論喺香港啊、澳門啊落街咁樣，都會有人見到咁樣，咦你咪古卓文咁樣？我話係啊 ，hello 咁樣，咁就好 nice 行過，咁就打個招呼咁樣咯。咁喺比賽期間，佢哋都會鼓勵啦，即係話加油啊你！掂㗎，你唱得好好㗎，努力啊，唔好成日喊啦咁樣。我 OK 咁樣咯，即係好窩心啦。你聽到人哋去支持你，同埋好似大家係陪伴住咯。每個禮拜大家都好緊張，即係出街飯都唔食㗎啦，全部翻晒嚟屋企，咁就真係睇電視睇中年好聲音咯。呢樣嘢係好感動嘅，即係我覺得係 be part of 呢一個節目又好，比賽又好，係可以感動到咁多人嘅，可以俾到咁多嘅歡樂俾大家，係一件好開心嘅事，一件好幸福嘅事。加咗分數啊，固然會有啦。